我會覺得他們是應該、要再多一些去深入了解什麼東西是一個電腦的字體，因為、我作為一個製作個字體的過來人，原來製作一套字體是很不簡單的事來的。但是太多人會以為電腦字體是電腦做出來的，咁同埋太多人係以為電腦字體係唔使錢嘅。喺大概90年代初啦，阿李漢先生佢覺得佢應該要退休啦，因為佢年紀大啦，開始有計劃咁咧，就將佢嘅字咧就逐啲就送俾我爸爸嘅，佢就係開頭就係用一本細細本嘅字典，我唔記得叫中華定新華字典啦嚇，咁就照住嚟寫嘅，咁就第一次就寫得唔靚，咁就寫第二次，咁就兩次都寫咗字典嘅前半段嘅啫嚇，咁就所以呢個有少少不幸咯。李漢伯伯嗰個寫字檔咧，而家就唔喺度噶啦。咁但係咧，就我就根據翻當時嗰個情況咧，就粗略咁做翻一個模型出嚟啦。咁就係呢一個咧，就係大概當時嘅景象係點樣樣。就牆上邊有啲繩咧，就可以掛住一啲毛筆字啦。咁就等啲客人咧，就等佢哋嚟攞啦，就唔會就堆曬喺台面啦。咁有兩樣嘢咧，就最特別嘅。第一樣咧就係咧呢度咧有一盒木糠。咁咧其實咧就係愛嚟咧，就係將一啲啱啱寫完未乾嘅字咧，咁就係揼一啲木糠上去，咁就吸收翻啲多餘嘅墨水。咁第二樣咧就係你見到有啲粉筆嘅，粉筆其實咧就係咧等啲寫字師傅咧就即時修改佢哋嘅字咯。咁仲有個垃圾桶咧就識噶，阿李伯伯亦都係抌好多佢唔滿意嘅作品落去。咁雖然佢個俾我個印象都係平時係一件恤衫。一個白白的恤衫，即係一個平時好鬼起眼嘅裝束嘅白白，咁可能即係呢度有個恤衫，有個錶袋，錶袋入面有筆，有可能有啲卡片之類嘅嘢咁樣。咁就後屘我爸爸就話：阿李漢先生，即係佢係好人啦、啊，即係覺得佢個冇乜脾氣，因為好多時街邊寫字佬都會有啲藝術家脾氣啊。而阿李漢先生又肯同我阿爸，即係有時係趕寫一啲字啊咁樣。咁就後屘直情係約去飲茶啊，又或者係甚至去郊遊啊，又或者係阿李漢先生佢好鍾意研究一啲陰宅嘅風水啦、啊。咁亦都會同我爸爸咧去介紹俾佢聽嘅咁。其實我爸爸又唔係描述得太深入嘅，咁只可以話佢哋係由一個寫字佬同埋一個招牌佬，即係純粹一個顧客同埋一個寫字佬嗰個角色嚟到開始嘅一個詞嘅佬咯。就因為嗰陣時我爸爸每次都會俾啲錢我去交俾阿李漢伯伯作為寫字嘅酬勞啦。咁但係因為佢哋好熟嘅，李漢伯伯唔收錢。所以咧，阿李漢每次咧都就咁俾啲字我，我俾錢佢，佢就會講句粗口趕我走啦。咁就直到後屘即係差唔多最後一批字，咁就係喺傳媒上面都廣為流傳嘅，就係阿李漢伯伯攞咗兩大袋紅白藍膠袋嘅字過嚟嘅。佢我爸就連多謝都冇聲咁樣或者呢一啲就係以前嘅人嘅溝通嘅方式啦，盡在不言中啦，可能係佢哋會利用一啲行書嘅方式，又或者係一啲筆畫嘅遷就咧，去盡量將一個字入邊所有嘅部件咧連埋一齊。咁我就俾咗個名稱，佢就叫一體成形啦。呢個好處就係、我哋製作一個字嘅時候會好方便。唔會話將一啲字嘅細小嘅部件咧就整漏咗，又或者係反轉咗嚟做嚇。首先呢一種字咧就好展現到以前香港嘅街道嘅招牌嘅一啲需要嘅，因為香港嗰個環境好細啦，好密集啦，咁所以就係招牌字係一定要比較粗身，咁先至能夠喺密集嘅環境之下咧就能夠清楚咁展現嘅。其實
李翰先生響90年代初，送咗啲字俾我爸爸咧。我已經係好想將佢加以利用，因為李翰先生送啲字俾我爸，其實都係想佢用啫嘛，而唔係話將佢好珍貴咁收藏喺個櫃桶入邊。我諗呢個唔係佢意思嚟嘅。直到去2015年尾16年咁上下，我響收音機度聽到台灣有一間公司，咁佢就可以將客户嘅手寫字就變成一啲嘅電腦字體，咁我就聯絡咗呢一間公司，我就同佢講，我可以將我手頭上面嘅字掃描咗佢，然之後我用電腦軟件勾畫咗佢，咁你可唔可以將呢6-7千個嘅中文字就呃落一個字體檔案入邊咧？咁佢哋就叫編碼，咁我勾畫嘅字體咧就用咗2年嘅時間啦，咁就佢等咗我2年啦嚇。最大個困難就係咧。我是要做7000个字，即是说你将一样很简单的工作你重复7000字的话呢，你不可以说难，但是这件事都挺烦。因为毛笔字呢它写出来可能边缘是有少少震震地的。但是我们做字体又即是我们做一些招牌字，其实要某程度将这些字体的边缘去简化去。咁究竟我哋要簡化幾多少，保留幾多少？其實呢啲係涉及我一個人嘅主觀嘅判斷嚟嘅。字係比較粗一啲啦，咁就如果係用喺一啲標題上面啦，又或者係一啲嘅報告版啊，又或者係啲宣傳嘅海報上面咧，其實係啱用嘅。咁當然啦，李翰廣街佢有一個一體成型嘅特性，咁係其他所有嘅字體都係未有呢一樣嘢嘅。咁就如果係用嚟製作一啲嘅招牌字啦，又或者係手工嘅工藝品啦，亦都係會相當之適合啦。其實昔日嘅我亦都好老實講，我亦都喺網上面攞過唔少嘅電腦字體落嚟用，這個我承認嘅，係啊。咁但係我覺得都係時候去開始認識。開始了解究竟電腦字體是什麼一回事，以及它們的價值是在哪裡。我很想說的就是，其實這隻字不單只是說情懷的，我是會覺得這隻字其實是製作廣告、製作招牌用的。咁喺實用性上面咧，其實嚟講，係好高嘅一個實用性嚟。咁我所以就係、如果你覺得有用嘅，你咪買咯。我最初原本係想2017年開始做眾籌嘅，咁但係當時嚟講，我隻字未做好啦，因為我唔會foresee到喺短期之內會有乜嘢嘅社會氣氛，有乜嘢嘅起色。我覺得我呢個決定係好大膽嘅。即甚至一賭一鋪嘅情況出現啦，係啊！我哋香港喺今時今日低迷嘅環境之下，我哋要抖擞精神，令到自己勇往直前的話，大家頂硬上啦！